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為你介紹一個係健脾又可以護肝嘅止咳湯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去到荃灣河背街啦。咁我見到呢間藥材鋪呢，門口呢就擺咗好多都好新鮮啦，又好靚嘅藥材喺度嘅，仲有啲豆類添。咁我呢就想買山楂。咁啊，見到佢啲山楂都好靚。咁其實呢，越鮮紅色呢，就代表佢越新鮮。咦？我見到包桔餅喎，25蚊，好抵喎！好似執咗平嘢咁啊！因為尋日呢，我係喺街市上面呢，就買咗2個桔餅，都要10蚊。但係而家呢度呢包25蚊。咁我買咗桔餅同埋山楂之外呢，我仲買多咗一樣嘢嘅，咁就係烏梅啦。咁呢度呢，就10蚊有2兩啦。咁烏梅呢，點解我今次係想介紹呢個湯水呢？因為上次呢，我介紹三豆湯嗰陣時呢，亦都提過烏梅三豆湯呢係可以退燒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今次係想介紹一個湯水呢，係有烏梅。咁啊，首先呢，就預有2塊果皮啦，同埋有2塊甘草。咁果皮呢，就可以理氣止咳。咁啊，甘草呢，又有消炎嘅作用嘅，同埋殺菌。咁個山楂呢，我都要稱1兩啦。咁啊，山楂呢，就有可以消脂啦、降三高啦，咁同埋亦係可以幫助我哋開胃嘅，同埋消滯。咁烏梅呢，又係有止咳嘅作用，咁我又係稱1兩啦。咁同埋烏梅呢，就係幫助如果個肺呢比較虛弱嗰種咳啦，同埋好少痰或者乾咳嗰啲呢，就有幫助。同埋之前提過呢，就加3豆呢嚟煲呢，又可以退燒咁樣。咁桔餅呢，我就用3個。咁桔餅呢，又係有幫助化痰止咳嘅。咁啊，果皮呢，就用水浸下佢先啦。咁浸軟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凍水落。咁今次呢，我就煲咗3.5litre水。咁呢就凍水落嘅個果皮。咁跟住就可以開火啦。咁其他材料呢，都係可以清洗下佢就得㗎啦。咁清洗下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埋落個煲度，就去煲。咁同埋呢，因為呢個湯水呢係酸酸甜甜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唔可以過量嘅。尤其是有啲人嗰個係容易有胃酸過多呢，就更加唔可以飲。因為飲得多呢，我哋又驚佢會即係刺激到個胃酸分泌過多咯。咁通常呢，就會係飽肚飲嘅，即係可能你食完飯之後飲啊咁樣啦。咁我哋放晒材料落去之後呢，就大火煲滾佢之後就轉細火1個鐘頭啦。咁飲之前呢，就試下味，咁你覺得個甜度 O 唔 OK？咁如果 OK 呢，就唔使再落糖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好似你想再甜啲呢，你可以加冰糖，加少少冰糖就得㗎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試咗味之後呢，我用呢個份量呢，我自己就覺得嗰個甜味呢已經 OK 㗎啦，就唔需要落糖。就算要落呢，可能你即係加細細粒嘅冰糖就已經 OK 啦。咁同埋呢，呢個湯，由於我頭先講咗啦，你1日唔可以飲咁多，你1日只可以飲1碗啦。咁同埋仲係飯後飲嘅。咁你剩翻嗰啲呢，你就可以擺雪櫃，咁啊留翻第2日飲。你第2日可以整翻熱去飲就得。但係呢，如果係夏天好熱嘅時候呢，有啲人都會將佢當為一個消暑嘅飲品。咁樣係凍飲都得，咁甚至有啲呢係擺喺冰箱，將佢雪做雪條咁樣食。咁呢個湯就完成㗎啦，咁你不妨試試啦。
如果鍾意我條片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喺個片下面呢，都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嘅。咁你撳埋隔離個鐘仔，選擇全部，咁就訂閱成功㗎啦，係費用全免嘅。咁如果鍾意我條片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